死佬，都叫你大架啦！是咁的。話說我前排喺連登睇到個 post，88 尺單位，申請者優太細，網民話仲細過車位。因為我冇連登account留唔到言，所以我就剪咗條片回應啦。不如大家試下幫手睇一睇 work 唔 work 咯。唔明唔緊要，我已經出埋 3D 啦。呢個入口位置右邊我做咗個全身鏡同埋安咗隻掛鈎，女仔一定自整噶啦，咁做一定可以方便到出嘅襯衫。連真要為巴打講，冇凍嘢飲點睇呢 Flash 響呢條片嘅片尾，我有個呼籲：如果你屋企裝修都遇到類似嘅困難，不如去 IG inbox 我哋啊。點知真係有喎。其實我冇諗過會有咁大反應噶。基於手就得一對，今集我只能夠揀一個最有迫切性嘅嚟回覆。因為 S 呢個單位牽涉到小朋友，所以今集處理咗佢先。其他 inbox 再俾多少少時間我啊。確認咗 S 真係需要我嚟幫手之後，我同佢傾咗陣間 WhatsApp。不如我直接俾大家聽下佢有咩想法咯。其實3年前我哋抽到呢一個2至3人居屋單位，本應好開心嘅。點知3年間有啲意外，就係我哋屋企多咗個妹妹啊！我冇聽錯啊嘛，3年。響 Google 問一問 AI， 哇，咁柏苑原來有3年留花期㗎，成3年咁長，唔怪得佢哋會失晒預算啦。好，交翻支咪俾屋主先。其實我哋喺揾你之前已經揾過好幾間設計公司幫手，佢哋話啲圖係好靚嘅，不過點整都唔係好啱我用咁。咁最後我就唯有自己設計翻。我畫完啲圖，滿心歡喜咁交咗俾個裝修師傅。圖嗎？我唔會幫，打算叫佢幫手睇下再報價。點知佢話睇唔明我啲圖喎。其實我成日都係一個要求嘅啫，就係希望我2個小朋友有一個開心嘅童年。係人都知道居屋冇會所設施，所以我想個廳有充足嘅光線可以俾佢哋玩。同時間都想佢哋有充足嘅光線讀書。我諗極都諗唔到點樣放到2張書台。出面啲設計通常都係近窗嗰度做主人房。入口附近位置放一個細房擺碌架床。其實我有研究過嘅，咁樣做嘅話，個廳嘅空間就會冇晒，仲要黑蚊蚊，乜嘢都做唔到，要長期開燈先得。如果我哋2公婆瞓上格床，就可以達成我頭先所想嘅願望，我絕對冇問題。仲有樣麻煩嘢就係我有1仔1女，相信大概10年後，阿妹大個咗，我哋都要搬地方。點都好，多謝你聽晒我嘅錄音，希望你會揀中我啦。280尺嘅居屋單位，一入屋就一眼睇晒，係得美美呢一排窗嘅啫。投稿人最緊張自己小朋友嘅活動空間，所以佢想要有一個光猛嘅讀書區。同時間又要個客廳有窗，真係拗爆頭啊！嚟到廁所位置，佢就冇乜要求啦。咁我就盡量將空間壓縮啦。先將暫時用唔着嘅嘢拎走，因為係全包，花灑處呢啲都係唔留噶啦。冇必要外露嘅水管都唔好外露，阻住出入又難清潔。嚟到廚房，因為一日3餐都係媽咪負責煮。煮緊飯嗰陣，邊個睇住小朋友呢？所以設計期間，我哋有考慮過將呢埲牆改成玻璃。不過最後，我哋用咗另外一個再大膽啲嘅設計，但係要放喺煤氣煮食。大家俾啲耐性，睇到尾就知道點解噶啦。一入屋嘅右手邊就係鞋櫃。出完街污糟邋遢，星盤仲喺度就方便洗手啦。先前女戶主話好怕煮飯嗰陣冇人幫手睇住小朋友，所以呢個位置我嚟做咗玻璃門，咁樣就唔怕佢哋作反啦。廚房嘅左手邊就係浴室，
咦，咁巧爹哋喺度沖涼喎。我哋將所有水管都藏晒入牆，一來方便清潔，二來又冇咁壓榨，同埋擴大咗企缸位置，媽媽同 BB 沖涼都方便啲啊。可能你會問，點解廁所細咗，不過啲空間好似仲見使咗咁嘅？俾3秒你哋揾下，究竟呢度少咗啲乜嘢？冇錯啦，就係洗手盆。因為今次嘅設計需要空間偷到盡，所以個洗手盆我哋同廚房 share 咗啊。經過咗廚房就係小朋友嘅閱讀區啦。如果遲下升小學，書本多咗嘅話，呢個窿窿板仲可以換成吊櫃擺書。響正閱讀區嘅對面就係睡眠區啦。呢個有6尺幾闊嘅空間，我就做咗1張過嘅床。大家聽住，我而家要講個故事俾你哋聽咯。咁樣做可以方便媽咪照顧小朋友，福未食嘅，仲可以方便小朋友佢哋玩啊！片頭講過，我哋唔可以用煤氣爐，就係因為呢個位置撞咗嚟擺床嘅位。呢個應該就係成個設計最大嘅缺點啦，都冇辦法啦，活動空間緊要嘛。等佢嚟升小學嗰陣，間翻開佢。呢個做法未必係完美，但係相信都夠頂到妹妹10歲噶啦。經過呢對通道門就係下飯廳啦，個空間啱啱好夠大，應付到1家4口喺度開餐。長凳對面就係擺電視嘅位置。女戶主話佢哋習慣咗用電視機睇我哋嘅 channel 喎。電視機隔籬擺咗隻3尺闊嘅衣櫃，勉強放得晒全屋人嘅掛裝衫。鏡頭過返去對面，呢個位都係用嚟放衫嘅。2隻櫃加埋晒嘅容量，大概等於一隻6尺闊嘅衣櫃到啦。呢個位上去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。我記得 S 講過佢唔介意瞓碌架床嘅，所以我先至夠膽諗呢個設計俾佢。呢個位放張5尺闊嘅床褥，都仲有位剩放個床頭櫃，側邊仲有個小氣窗採光，坐響呢個位睇書都仲得啦。不過大家都知道碌架床冇門噶嘛，傾偈都有機會嘈醒仔仔，咁點算好呢？其實我已經有方法解決噶啦，我用鳥瞰圖同大家解釋一下。如果大家記性好啲嘅話，呢個設計入飯廳之前係有個通道門噶。我哋做咗個捲簾喺玻璃門後面，如果爹哋媽咪需要私隱嘅時候，就可以落咗佢。當我簾落咗嚟嘅時候，上格床就會吞併埋下飯廳嘅空間，咁我哋就可以得到一個特大房間啦。趁 S 兩公婆仲瞓緊覺嘅時候，我有啲嘢想喺呢度揾大家幫手諗下噶。皆因呢個系列仲未有名嘅，我暫時諗到3個，你哋留言話俾我聽，邊個你哋覺得最好啊？又或者幫我諗一個都得噶。走之前記得幫手俾個 like 先，唔該晒。